今日嚟同大家講下點解我覺得收藏呢個 Pokemon 卡牌或者係即係有個興趣咧係一件好事啦。我覺得係大家都可以嘗試有一個興趣啦。我自己覺得 Pokemon 卡最好嘅地方咧就係我可以望住佢，你可以望住呢個咧，你望住呢隻閃呢個係 CLK，即係呢個 Classic Collection 入邊嘅。咁就 Art 咧就係 basic 嘅 Art 啦，但係閃咧就係第二種呢個好金嘅呢種閃啊。之後咧，今日俾大家睇嘅呢個怪力咧，咁就係一個 Mid Era 嘅一張怪力嘅卡啦。咁咧呢個係 PSA 10嚟嘅，呢個咧係 PSA 9嚟嘅。咁咧即係咧，今日主要想拍呢條片咧，其實又冇乜嘢好特別想同大家講，就主要係咧今日覺得翻工咧實在太攰啦。咁但係咧翻到嚟咧就可以見到呢個卡牌咁陪我啦，咁我覺得係一件幾開心嘅事情。你諗下，你可以望住佢，咁佢又唔會講嘢，咁佢就淨係會望翻住你。咁然之後我呢個咧，我覺得咧，有時咧我就可以喺我嘅一堆卡牌入邊揾啲咧，可以代表當天心情嘅呢個卡出嚟。你望住個車厘龜咧，就係呢個做到嘔泡嘅感覺啦。咁咧怪力咧就感覺好似隨時做啲咩都非常之成功咁嘅樣啦。咁所以今日咧就揾咗佢哋呢兩張咗出嚟，同大家講下啦。咁我覺得真係有時人大咗咧，儲嘢咧都係中意儲咩就儲咩啦。咁我知道即係呢啲都唔算係啲咩好貴嘅卡啦。咁但係有時我又覺得你自己開心就可以啦。不過有時我又覺得咧，啲人特別講話，我中意呢張卡，雖然佢唔係一張貴卡，但係我都中意佢。咁我又覺得。冇人話要係貴卡，大家先可以中意，因為由一開始都冇人講過呢樣，咁所以就特別拎出嚟講，又好似打女怪怪的。第二樣咧有趣嘅地方咧就係咧呢個收集呢個卡牌咧，咁都可以即係叫做幫你啲錢 keep 住 value 啦。咁有時咧我知道咧，即係睇 Flash 嗰啲咧，會見到啲人話即係翻工好辛苦，咁於是咧我放工就要即係食餐好嘅 Candy Can 啦。咁我今日翻屋企嘅時候咧，咁都有諗過呢件事，要唔要去買個珍珠奶茶咁，總之就係做啲嘢咁啦。咁但係咧，基本上咧我都係唔做啲咁嘅嘢嘅，因為咧我要節省資金我嚟購買呢個可愛嘅卡牌。咁至少咧就係怪力咧唔會食咗，你唔會可以食咗怪力啦。但係咧即係食餐好嘅 Candy Can 咧，咁即係可能你食嘅時候會開心啦。咁然後咧就沒有然後啦。但係呢個即係啲卡啊，咁就可以永遠都喺度陪住你啦。都係一樣，就我覺得唔知關唔關我自己唔特別中意去旅行啊，嗰啲即係要好多計劃嘅嘢咧，就真係唔係好想諗好多嘢啦。都可能係，有時翻工都真係感覺比較攰，可能我需要嘅答案其實係轉一份工。可能我自己始終都唔擅長去搵啲咩錢啊。咁因為我呢排都見咧，即係信和嗰度呢排行，又好似又開多咗幾間新嘅卡鋪啦，新嘅格仔鋪咁啦。咁有時都會覺得，其實係咪呢個？即係我知道係呢個 hobby 咧係可以搵好多錢嘅，就係有好多人都可以透過啲 hobby 搵好多錢啦。咁但係我又好似又唔係好做到呢樣嘢喎。咁我覺得即係怪喺呢個 part time hour 嗰啲嘢好似唔係好實際。咁但係就有搵到好多錢咧，咁就要準時翻工。咁準時翻工咧，結果咧就係咧翻到嚟咧就淨係可以望住啲卡咁樣。咁但係我覺得都係一件有趣嘅事情嚟嘅。咁至少咧，我呢個怪力可唔可以戴頂帽？但係佢戴帽都睇唔到啊！我有呢個帽，太陽帽仔咁可以俾怪力戴住，咁就俾佢咁樣，咁俾大家睇啊！咁就俾佢咁樣。係啦，歡迎君臨我呢張好亂嘅台。咁今日咧就呢條片冇乜特關於呢個 hobby 嘅事情想同大家講咧，咁就係講下呢個即收集唔同嘅嘢有咩嘅呢個感覺啦。仲有呢個鬼，我喺附近執到嘅，咁所以附近執到，哎呀跌咗頂帽，就俾大家睇埋我呢個鬼啦。我記得嗰時咧呢張好似唔係一張真係好靚嘅美品嘅黏黏嘅卡嚟。咁即係唔記得咗個卡背有啲咩事嘅，但係咧，我覺得呢張都係張，我覺得而家好多 AR 咧都好都靚，有時會覺得即係有啲人話即係嗰啲舊卡好有呢個 nostalgic 嘅感覺啦。咁啊，對於我嚟講咧，因為我嗰段時間咧都冇玩卡啦，咁所以就冇乜感覺。我就係覺得而家咧 Full Art 咧有好多 Gengar，有好多加時咧，就覺得好靚。
佢可能我個人比較膚淺啲，咁但係收藏都係啦，即係你中意就好啦。咁呢啲卡你話係咪覺得佢會升好多咧？咁我自己覺得加時都可能係嘅。嗰時咧我會有呢張卡咧，應該都係收其他人嘅嗰啲 AR 嘅呢個集卡嚟收翻嚟。咁我覺得有時都好多時，即係目前都係嘅。大部分 AR 嘅卡咁我買緊10蚊一張嘅。如果你有想俾貨俾我咧，咁你都可以，我大致上都跟呢個 rate。咁除非你有啲好 popular 嘅 AR 啦，咁即係可能我啲小外獸啊、外學獸啊、Slowbro 啊、Slowpoke 啊嗰啲啦，或者我特別想要嘅 AR 咧，咁可能就另外打價啦。或者係 M2A，因為已經有好多啦，所以目前係8蚊一張嘅 rate，咁我都會同你買。咁你見到咧，我覺得咧呢張卡咧都可以同大家講下咧，買卡呢個好嘅地方。呢張咧其實你見到有 label 喺度啦，呢個係我本來前排擺格仔嘅，咁但係佢似乎冇人想買佢走，即可能我個價就即係 comment 之後都市況都波動，咁所以沒有更新呢個價錢咧，咁就可能佢又有啲離地啊呢個價錢。咁但係咧離唔離地都好啦，冇人買得住啦，咁我就拎翻嚟就擺下先啦。咁咧喺未賣出之前咧，咁佢就即係叫做係我收藏嘅一部分啦。我雖然對於呢個車厘龜啊、噴火龍啊嗰啲都冇乜特別感覺，但係咧怪力都係一個 Gen 1嘅 Pokemon 啦。雖然佢好似唔特別受歡迎，咁我哋講下咧，又好似走咗個火星啦。咁有時我哋即係叫做都少少地即係 buy sell trade 下卡咁樣啦。咁但係咧，有時都真係覺得呢個 hobby 都幾使錢，因為好多時咧，雖然係話賣到卡啦，咁但係賣到卡嗰嚿錢咧，好快又買咗其他嘢。咁嚟緊咧都想拍一條片咧，都講下，我覺得因為目前喺呢個 Pokemon TCG 入邊，其實都真係有好多各種各樣嘅機會啦。咁呢啲機會咧，就真係你留意得多嘅時候，你發覺機會都實在太多啦。然之後就會覺得自己實在太窮，實在太冇錢啦。咁有時係即係見到啲人開鋪咁，我有時都諗，我到底做啲咩嘢先可以嘅夠呢個即係funding，即係夠呢個資金去到做開鋪呢啲咁嘅嘢咧？咁即係我又唔期望自己好似即係啲即係好有錢嘅人咁樣啦。而我知道有唔少人咧都係另外，因為本身佢已經係即係可能係啲咩 engineer 啊嗰啲即係高人工嘅人，咁然之後咧佢就另外去投資呢件事情咧。咁但係我又唔算係人工特別高嘅人，咁純粹就係有時又買下卡咁樣啦。咁就有時都會諗，我點樣可以即係做大啲咧？咁但係咧個人可能因為個人比較懶，你望下呢個得幾百個 subscriber 嘅呢個 YouTube channel，咁就知道啦。我對呢啲嘢都唔特別在行。有時我見呢排我整咗即係啲片係關於呢個詐騙啦，各個鋪頭捲款填譜啦咁樣嘅啲事情咧。咁其中一條咧，都 YouTube 突然之間好中意佢，咁我推到差唔多2800 view 咁樣，因為我呢個 channel 都好少有嘢係咁高 view 嘅，特別係我前排有一段時間即係純粹諗唔到有咩好講，冇乜特別拍片咧，咁我啲 view 基本上每條片都跌到 under 100嘅，咁 YouTube algo 啊 social media 嗰啲咧，一向我都唔擅長，我都唔知 po 啲咩先至會多啲人睇咁樣啦，咁所以基本上咧呢個 channel 都係諗到啲咩就講啲咩嘢嘅 style 啦。咁就都好多謝，就願意喺呢度聽我去到唔知講緊啲乜嘢嘅人啦。咁就有時我覺得係咪實在太過唔擅長呢樣咧？雖然就話詐騙嗰啲鋪頭咧，多數都係即係佢出低個市價好多，唔知佢就賣咗好多啦。咁但係有時我覺得我啲市價錢都唔係咁奇怪啫。咁但係就可能呢個係緣分，因為咧我覺得我格仔賣單卡都係 OK 嘅，大家都中意呢個圖鑑啦。咁大家都中意唔係特別貴嘅卡啦。我都唔知佢 PSA 10係幾多錢咯，但係總之咧 PSA 9又唔貴，我印象中幾多錢咧？算啦，我唔拎起啦，張台真係有啲亂。咁呢個咧目前就係呢個價啦。我之前喺格仔就買緊呢個價，喺咪度啊？就係買緊呢個價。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咁你都可以揾我嘅。咁我喺網站上面 kbg-tcg.com 啦，即係 KBG 盒咧，即係叫呢個名啦。KBG 咧就係卡比獸嘅英文名啊，即係呢個卡比講啦。咁所以 KBG-tcg 啦。咁上面咧都有賣啲鑑定卡咯。咁如果咧你買多啲鑑定卡嘅話咧，可能遲啲咧我就會覺得賺夠錢可以開鋪噶啦。咁雖然就係咁講，但係咧就應該都唔會真係開間鋪噶啦。因為咧我係一直都覺得咧開一間鋪係一件開心愉快嘅事情，因為可以擺好多卡喺度啦，然之後就可以幫到啲人揾到啲卡，即係有個場俾啲人可以揾到啲卡咧，咁係一件開心嘅事情嚟嘅。
咁我即係我自己有諗過嘅，即係可能係即卡鋪咁就係四面都可能係 step wall 啦，或者唔係 step 咧都係一啲卡啦，我中意卡叫但就可以擺到成埲牆咁樣啦。然之後咧中間嗰啲咧就可能有 IKEA 櫃嗰類咧，因為好似進航屋嗰種啊，你有冇去日本見過咧？即係佢係有啲個又唔去進航屋係用咩咯？好似係用好多即係籃仔咁樣啦，即係好似係一格仔嘅 set up 咁樣。佢就有好多即係單卡啊嗰啲，大家就可以去揾啦，去買啦咁樣。跟住我諗就係、即係你可以經卡鋪，中間可能有啲台，咁然之後大家可以攞啲卡過去台，然之後就可以揾你自己中意嘅卡啦。咁然之後咧，咁我仲可以咧有啲卡簿係可能係各個 artist 嘅卡啦，又或者係即係純粹可能有啲即係自己印啲書仔咁介紹下唔同嘅 artist 啦，可能係嗰啲即係 popular 大陸啲嘢。artist 啊，咁就係俾大家可以容易啲可以去揾到，即係自己想儲嘅卡啦。咁可能喺嗰度買埋 binder 啊嗰啲嘢咧，咁就可以大家可以用一個 weekend 咁就去到學習下呢啲你可能唔知道嘅關於卡牌嘅事情啦。咁然之後可以 fill up 自己嘅 binder，可以即係如果你係中意 Pokemon 即係某一隻 Pokemon 嘅全部卡，咁即係除咗 top hit，我覺得好 top 嘅 hit 我可能都冇錢會入貨之外咧。同埋可能未有嘢有錢嘅房未必收得到翻嚟賣之外咧，咁可能大部分嘅白卡啊嗰啲咧反閃啊嗰啲咧，大家都可以一個 weekend 嘅時間買到，然之後可以成日入落卡簿，然之後可以成本卡簿拎走嘅。咁我覺得咧係一個非常之有趣嘅體驗，但係我覺得實際上執行咧應該都係冇做啲咁樣嘅嘢噶啦，因為始終就係喺香港地做個鋪位，然之後如果我成日存咗一個鋪位嘅話咧，咁即係我唔係打緊份工啦。如果唔係打緊份工咧，我覺得呢個機會成本好似有啲高，咁目前都未係呢個考慮嘅一樣嘢啦。咁所以咧，我多時都係諗下。再咪咧，另外就係咧，我實在太唔中意對住其他人類，所以我覺得如果日日要開鋪咧，咁同你翻工嘅感覺冇乜分別，咁就應該都唔會特別開心。不過如果係開間卡鋪咧，我見多數卡鋪都係開下晝啊嘛，咁可能我淨係開3點去到9點，或者係2點去到10點啊。就係3至9好似開心啲，係咁3點至9點咁即係唔使早起身啦。然後即係2點即係你翻工同埋放工嘅時間咧，都係呢個非繁忙嘅時間啦。咁可能咧喺翻工呢方面會稍微開心啲，又或者我純粹係淨係需要第二份工，咁就會解決到大部分嘅問題。anyways， 我就覺得呢個 channel 成日都講咗去第度咧，大家都喺度，咁我就覺得非常之開心，非常之感謝大家。肯聽我呢個喺度同大家講解怪力嘅卡啦，同大家唔係好講解咁講解車厘龜嘅卡啦。咁樣我哋講翻開鋪嗰度咧，就係有時我覺得係即係買咗卡有嚿錢，然之後就買其他嘢，咁所以到最後咧都係唔知啲錢去晒邊，唔知可能大家喺呢個 hobby 入邊都有咁嘅感覺啦。所以目前咧，除咗係留咗一嚿錢咧，係要同大家繼續買出其他嘢之外咧，基本上就冇乜錢剩噶咯。如果遇到咩危險嘅事情咧，就真係要賣掉車厘龜噶咯。如果大家想要買車厘龜咧，咁你就 fresh DM，係呢個係港幣嚟嘅，in case 有人唔知道。不過台灣嘅觀眾應該唔會聽到廣東話個 channel 咁樣。我之前試過都有呢個咩台灣嗰邊啲人喺呢個開 post 做 comment，你仲係即係總之就係好奇怪，我唔明白。因為有時 look fresh 咧，即係好似不過好似呢排好似成日都講即係啲台灣人嘅事情，咁佢好似唔係好公平。因為我覺得奇怪嘅人咧係周圍都有嘅。我試過有一次即係卡鋪嗰啲行啦，跟住之後即係我旁觀嘅啫。有個人咧就問個店員呢啲咩卡嚟嘅，咁個店員同佢講係一張 AR 嘅卡咯。咁其實我覺得呢啲問題都有啲難答，因為即係張卡上面基本上寫晒佢咩 set 啊、Candy Card 啦，同埋嗰張即係唔係啲你話 Southern Island 啊嗰類咧，即係舊背嘅嗰啲，有時好難分係邊一 set 咧。咁我都問下都正常。咁但係嗰個人咧就問店員咯，咩卡嚟嘅？就同佢講係 AR 卡咯。咁跟住咧佢就問係日文卡嚟嘅。咁但係你張卡即係我唔明，即係如果你話外國即係歐美嘅地方嘅人咧，佢講中文、日文、韓文同泰文字咧，都睇起嚟都係佢睇唔明，所以佢全部分唔到咧。咁我覺得係都叫做勉強接受到。即係好似我哋你睇住呢個德文、英文定係意大利文啊、法文嗰啲咧，因為佢都係拉丁嘅字母啊嘛，咁所以你一眼望落去你分唔到咧，意大利文同德文咧，我覺得係接受到嘅。
咁第一個香港人係講廣東話嚟問你呢張日文卡嚟嘅，咁就唔知道發生咗咩事。我都係唔適合做呢啲 customer service 嘅嘢，即包括買零售咧，都係我冇有這種能力。Anyway，咁咧今日咧就純粹因為翻工好攰啊，咁所以想俾大家睇下卡，同埋順便想拍下片。咁呢條片咧雖然就係我翻工好攰嘅嗰日咧就拍㗎啦。咁但係實際上幾時上咧係唔知道嘅，咁就都簡單嚟講咧就 comment 下你到底中意車厘龜多啲定中意怪力多啲？我係你咯，就會投怪力嘅票。但我覺得做到嘔普嘅車厘龜都好得意。佢咧就令我諗起咧以前咧睇卡通片嘅時候咧，真係睇呢個嗰陣係咩翡翠台嘅呢個港版嘅翻譯啦。咁嗰次咧好似有呢個車厘龜嘅呢個消防隊嘅，佢雖然唔係消防員，但係都係噴緊泡泡咁樣。我真係覺得呢隻閃好靚咧，你應該要拎上手，你就會覺得佢真係好靚。咁你覺得拎上手真係佢真係好靚咧，咁同我買卡啦。係咁咧，再 promote 多次啦。係呢個就係充滿廣告嘅呢個 channel 啦。同我買嘢 description 有晒 details， 想買嘢俾我都係照嚟搵我得噶啦。Press 啊嗰啲四圍咧都有呢個存在，咁又係佢哋搵 link 啦。嚟緊都係要拍即係有意義啲嘅片啊。咁有意義啲嘅片就係都記錄下我呢個即係少少的卡牌 business 嘅呢個各種經歷啦，同埋即係呢個睇住 market 嘅呢種各種嘅諗法啦。咁就如果呢一類嘅片你中意咧，咁就 subscribe 啦。咁之後都係做緊呢啲噶啦。有興趣咧，咁啊湊下 backlist 咧，咁我都有唔少片，咁都講下都拍咗 YouTube 一段時間啦。咁我而家即刻湊下 analytics 先，因為咧我部電腦咧其實就喺後面，你而家睇緊嘅呢個咧後面。我睇下咧，佢個 channel 第一條片係啲咩啊？我搵到咧，我呢個 channel 原來都做過好多奇奇怪怪嘅片噶喎，不過好多都已經俾我 private 晒啦，所以大家係會有機會睇到嘅。睇先，我哋去呢個我講 Pokemon 嘅時候，到底係幾時有條呢個 channel 啊？對下咧都堆積咗好多我個人嘅片。我嗰時有搞笑喎，以前係即係拍片講下其他嘢嘅，但係你知咧 L 稿係好緊要噶嘛，咁但係我又冇特別 delete 晒嗰啲嘢，純粹就 private 晒全部嘢，然之後就開始拍呢個新嘅 channel，即係開始做呢個講呢個卡牌咯。我有時都諗咧，會唔會有？即係我嗰時好似冇乜 follow，冇乜 subscriber，可能都幾個，唔知幾個都有冇嘅 subscriber。然之後 view 咧都係冇乜嘅。我而家望緊咧，我唔會俾你，我係唔會俾你睇嘅。我以往嘅嗰啲其他嘅片咧，都係 under 20個 view 嘅。我係一照計，我應該會開個新嘅 channel 嚟擺嘅，但係竟然原來係同之前嗰啲擺埋一齊。咁唔緊要啦，因為我已經揾到日期，正式咁樣咧去到講關於 Pokemon 嘅事情咧，就係24年嘅12月頭。呢條片咧都睇到嘅。嗰時嘅 topic 咧就叫點解太晶慶典咁貴？不過我攞到120個標，所以覺得幾犀利，可能係儲到而家嘅啦。咁嗰時咧，我記得咧都係呢個太晶慶典即係 SV8A 啦。咁講下，原來 SV8A 都係呢個年幾之前嘅事情嚟噶咯，差唔多2年之前嘅事情嚟噶咯。嗰時我記得係講緊咧加印有機會價錢會仲貴咗啦。咁目前呢個市況咧又同嗰時開始唔同咗，又開始褪咗啦。而家太晶呢輩咧都比我嗰時拍片貴咗好多啦。嗰時拍應該係600幾蚊一盒嘅時候，500-600蚊嘅時候，嗰時已經覺得貴嘅，因為可能嗰時係心裏覺得咧個特別嘅 set 咧，嗰時係 SV4A 啦，就係呢個 Bubble Milk 嘅嗰一 set 咧，最平嘅時候曾經係呢個200幾蚊、300幾蚊嘅盒嚟嘅。我嗰時好似280蚊買過一堆嘅，咁咪之後一路翻貨啦，一路賣貨啦，咁之後賣下賣下咧，而家咧 SV4A 而家好似都係呢個千零蚊嘅，即係千頭啦嘅盒嚟噶，然後 Bubble Milk 咧都係貴咗非常之多啦。我諗下我下次拎張 Bubble Milk 俾大家睇下都得。我有一張嗰時係唔值錢嘅卡嚟嘅，即係唔係好值錢啦，又唔會話始終都係一張 SAR 咁，又唔會真係唔值錢嘅。咁但係唔係值好多錢啊。嗰時我記得我買嘅時候係喺 Mercari 買2600，咁總之嗰時係已經彈咗下噶啦，本身唔知千幾嘅就跟住彈到2000幾，因為嗰時覺得唉算啦，都係買啦，見到幾靚。咁買完而家好似係張6-7千蚊嘅卡咯，就係咁啊！呢個 hobby 就係咁神奇。雖然佢哋兩個咧，尤其是怪力嘅卡咧，雖然我好中意怪力卡，但我覺得怪力嘅卡都唔會升咗好多嘅。係啲人成日都話錢係買唔到開心嘅，但係咧望住佢哋兩個咧，即係望住其他嘅卡牌咧，即係某程度上面咧，錢都係買到快樂，或者至少有錢咧會令到翻工冇有咁痛苦，佢呢個精神損傷嘅賠償嚟嘅，咁講啦，我覺得都係一個儲錢嘅呢個渠道啦，即係相比你話食餐好嘅，唔知可能有冇人即係食餐好嘅會食到800蚊嘅，我覺得呢個好超越我呢個平時會肯使錢嘅地方。我覺得咧，你可能因為我細個嘅時候咧，即係可能中學嗰啲時間去食飯都仲係呢個20幾蚊嘅。我記得我印象都好深刻，就係嗰時附近即係學校附近有一間係幾乎專做學校嘅餐廳啊，做外賣嘅。嗰時係25蚊咧，就有個飯加包檸檬茶，陽光嗰隻檸檬茶。好甜，我覺得陽光檸檬茶，但係咧都有一種獨特嘅風味啦。大家幾乎日日都係嗌嗰間餐廳，
應該係即係我個區入邊附近大部分嘅學校咧，都好多人都係嗌嗰個餐啦。以前你唔知你哋有冇見過咧？如果學校飯箱咧，佢咪有啲箱係擺飯盒嗰啲嘅，嗰間都係用呢個大盒咁樣擺。所以就係喺學校嘅操場，因為太多人都係嗌呢間嘅外賣，所以咧就係即係可能佢有4、5、6個呢啲咁大嘅箱喺度，然之後出張單要嗌大家落去攞飯咁樣咯。即係我覺得學校都知道，即係大家都係嗌外賣嘅，因為嗰時咧即係佢啲學校嘅規矩都係喺學校入邊就唔可以拎部電話出嚟啦，唔可以用部電話咁樣啦。咁但係咧，我哋成日都同啲老師一齊喺操場度攞外賣嘅，咁所以即係學校都喺正常智商都估到呢啲細路都係自己攞部手機出嚟嘅，自己嗌外賣嘅啦。咁就係somehow就即係大家都覺得午餐係比較重要嘅咁樣咯。咁所以可能咧係因為即係以前係咁啦，再有咧。都係覺得咧40-50蚊食個飯咧，我都仲係覺得 OK 嘅，因為理智上面咧，我係接受到咧40-50蚊食個即係 lunch，但去到晚餐咧，我就真係覺得我即係100蚊食個飯我都覺得貴，所以可能係我嘅問題，我唔適合呢個資本主義嘅世界，唔適合呢個接受有通脹嘅呢個現實，即係百零蚊都係有啲貴。前排好似係即係同同事食餐晚餐，其實200零蚊。其實我覺得應該即係理智上，我覺得係一個正常嘅價錢啦。我都係覺得好貴，諗下200幾蚊一餐，你睇下我呢個車厘龜咧係呢個800蚊啦。咁我入貨唔使咁貴嘅，我同人買取嘅時候唔使咁貴。咁但係諗下即係當佢係一個800蚊嘅一個車厘龜啊。咁只要我唔食翻4餐呢個200幾蚊嘅飯，咁我就可以買到車厘龜啊。然後你食飯咧到即係可能個零鐘、兩個鐘咁樣啦，大家都忙。跟住你食完飯咧，咁嗰餐飯就食咗啦嘛。即係我明白呢個係一個 experience 嘅。咁但係我買車厘龜都係個 experience，而且我可以成日都望住佢，我絕對可以加埋嘅時間望住佢超過2個鐘頭，或者可能望住佢超過3個鐘頭。因為我而家望住我呢條片嘅時間，我哋已經去到20幾分鐘啦。咁我已經望住佢20幾分鐘啦。然後你諗下，你買咗之後，你再望住佢係唔需要俾錢噶嘛？即係如果你係話好中意同人打的咧，打的都要額外嘅時間啦。同埋咧，有時啲卡牌咧過標啊嗰啲咧，你都要買新嘅卡噶嘛。咁但係你望車厘龜係唔需要買張新嘅車厘龜，你可以一路望住佢喎。買卡咧實在太抵啦，你買唔需要去任何卡鋪，唔需要約朋友去任何地方打的，連 M 記都唔使落去，你就純粹可以坐喺度就可以享受你嘅 hobby 啦。所以我都唔明白點解啲人唔明白，點解啲人中意收藏。所以我唔明白你唔明白，我唔明白你唔明白我啲唔明白你啲咩咯。係啊，咁就打工社畜咧就特別多。咁希望呢個主題唔好悶親大家啦。我覺得好快咧 YouTube 會喺個標嗰度話俾我聽咧，到底有冇悶親大家嘅。咁咧，就算大家唔中意呢條片咧，都希望你中意下一條片。但係如果你唔中意呢條片咧，就點會睇到佢片尾咧？最後條片就去到呢度，我係時候要出去睇可以做啲咩，係唔使嘥好多錢，可能會覺得開心啲。我覺得喺度同大家吹水都 OK 啦。我覺得其中一樣我中意，我想象開卡鋪好開心咧，就係可以同好多人去完到傾卡牌啦。咁但係作為間鋪頭咧，打開門做生意咧，咁可能會遇到奇怪嘅人，唔中意遇到奇怪嘅人。即係如果喺呢個 YouTube 入邊，喺 Fresh 上面遇到奇怪嘅人，我全部駁晒佢就算啦。我覺得即係人都大啦，咁就有啲嘢，即係特別係識其他人啊，與其他人溝通，與其他成年人溝通咧，就都唔嘗試改變其他人啊。咁嘗試去到揾一啲叫志同道合嘅人，咁可能都會越用開心。咁反正你網上面咧，我成日都覺得喺網上面嘅人咧，可能好多都唔係真嘅人嚟，可能好多都係呢個 AI 作出嚟嘅人咁樣啦。再咪就係可能我係一個 AI 作出嚟嘅人咧，有啲真係人覺得太特別咧，溝通唔到就唔好溝通啦，留翻啲時間同啲你溝通到嘅人溝通，同啲你一齊玩一齊傾偈開心嘅人溝通，我覺得係呢個時間更加合理使用嘅地方嚟嘅。即係除非有出糧，咁有出糧咧，咁我就會對住啲麻煩嘅人咧，咁你都要繼續對住佢哋噶啦。咁至少有人工出啊嘛。咁但係咧，我拍呢啲咁嘅片咧，就一嚟我呢個 channel 甚至會 monetize 咗啦。咁所以根本冇錢咧，咁我點解要同啲我唔中意溝通嘅人，我溝通唔到嘅人溝通咧？咁好啦，越講越離題越遠。我哋下一次咧講翻正式卡牌嘅 topic 嘅時候咧，再同大家傾偈。我哋下次再見。呢個係 KBG 黑 TCG 呢個講卡牌嘅奇奇怪怪嘅 channel。我哋係咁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